登黃沙，天下無山。2026年，大家好，我係 Wilman 亮，我今次係參加永遠安樂團5天4夜黃山團。咁呢，我做條片呢分咗2部分。第一部分就係介紹黃山景區，另外一個部分呢，就係宏村同埋油菜花嘅。咁黃山呢，我係用 Vivo AI 相機表達1年4季嘅景象嘅，希望大家喜歡。好，事不宜遲，今天早上我哋由中城山莊出發上黃山。我會用 Vivo AI 相機表達1年4季嘅黃山景象。呢度就係黃山南口嘅倉口鎮啦。喺呢度必須坐上呢個電瓶車上呢個索道口嘅。雲谷寺，你喺邊啊？哦，喺雲谷寺啊？好。你做乜帶部航拍機上去？唔俾帶嘅，啊！即係個天河站。呢條就係雲谷寺商店街啦。想當年1981年，我就喺呢度落黃山。相隔45年，我重遊黃山。前面就係雲谷寺索道下站。而家我哋上去登索道啦。喂，球哥，上車啦！好，上去啦！哎呀，大家留人入黃山景區咧，就必須預售門券嘅。上面就係光明頂氣象站啦。呢個景象似唔似開路師風啊？好似同我哋開路上白用咗13分鐘咧，就上到嚟呢個白鵝嶺索道上站啦。呢度就係白鵝嶺，下邊咧就係紫順峰。由呢個白鵝嶺經紫順峰咧去北海，大部分路段咧都係落山嘅，好舒服。呢個景象咧似唔似包剪揼啊？AI 相機盡量表達黃山嘅1年4季嘅景象。我哋而家開始登入紫順峰。其實由呢個蘑菇亭上呢個紫順峰觀看台咧，5分鐘就上到去㗎啦。佢標誌30分鐘咧，其實咧係俾你喺度欣賞嘅啫。點解叫做紫順峰咧？因為前人咧上到呢個山唔信咁靚，見到黃山咁靚，啲峰岩咁突出，所以叫紫順峰，從此相信。我都開始相信，及更加相信啦。唔信嘅話，大家睇下我啲景咧就知道啦。
前面就係紫順峰觀景台嘅鄰近，所以俾30分鐘大家欣賞嘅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俾嗰30分鐘嚇親啊！實際上去山上邊咧係4-5分鐘到嘅啫。下面就係我45年前住過嘅北海飯店啦。大家睇下前片，兩爺孫上黃山啊！3分鐘唔使落返嚟呢個蘑菇亭，而家我哋向呢個後主觀海個看台出發。話說有個和尚喺呢棵樹下休息，蘇醒嘅時候咧，突然間發現有隻黑色嘅老虎喺頭上撲過嚟喎，所以後人咧就俾個名佢叫做黑虎蟲。一個和尚黐線嘅，呢個各位，大家睇下，朋友拍嘅夢不生草係綠色嘅，同我拍嘅夢不生花有咩分別？我嗰啲係有顏色嘅。跟住嚟咧，我帶大家了解下啲松樹嘅生長期。让叶耀卿惊异于这种植物异乎寻常的生命力。鸟衔风吹，黄山松的种子遗落在花岗岩的裂缝中。在潮湿和多雨的岩石上，种子萌发。松树在这种贫瘠的环境下，顽强汲取岩石和空气中的微量养分，根系缓慢长大。松根分泌的大量有机酸不断溶解岩石，岩石中的矿物盐成为松树维系生长的微薄养料。黄山松缓慢的生长速度，远远超过了人们对植物成长的一般想象。一棵细小的黄山松，可能树龄就有好几百岁。海拔越高，黃山松樹形越矮，生長的也越緩慢。呢度嘅夢不生花嘅花嘴個松樹咧，喺1982年已經枯死咗噶啦。喺2004年之後咧，就由工作人員咧就撥棵新。呢個就係北海賓館啦。想當年40年前我就喺度住過。當時咧係前山上山，後山落山。我哋喺呢度食飯，詩林大酒店就喺北海隔離啊。啱啱喺呢度食咗個自助午餐，啲嘢唔錯，好好食。
途中呢一棵就係結蟲啦。左邊着綠衫嘅靚女就係今次嘅領隊啦，右邊嗰位就係小娟導遊。好，我哋繼續上路。又見到你，孫大炮喎，而家去邊啊？次次都去邊啊？我哋上光明頂啦，梗唔係啦，而家去酒店，係去排雲營旅館，但途中經過西海大飯店。而家我哋翻到排雲營旅館，我哋入住呢間排雲營旅館呢，係喺1995年呢建成嘅，前身叫做排雲賓館。咁喺2009年呢做大翻修，見到嘅係怡園嘅燈籠，佢夜晚有燈籠表演嘅。黃山山上嘅酒店平均嘅晚上都要16蚊港幣雙人房，主要呢就睇日出日落。哇，唔錯，都好靚，好新淨。休息稍後，我哋上光明頂。好，光明頂酒店休息咗9個字到，跟住我哋2點8咧集合咧就上呢個光明頂。北上光明頂，未見黃山景；登上光明頂，處處都係景。幾緊啦，安全帶，叻仔，出發。係，呀，好斜啊！呢個就係回音壁啦。望落去下邊咧就係西海大峽谷啦，呢個就係回音壁。哇，要上啊！喺個坡上邊啊！哇，很陡啊！因為我嘅右腳咧就抽筋，所以咧都係坐轎。咁就幾錢咧？呢度係上光明頂咧，就係600蚊人民幣基本收費，係公司收嘅。咁上到去咧就自己隨緣咧就俾貼士。咁結果咧我就俾咗200蚊貼士佢哋，每人100蚊人民幣。畫面下邊咧就係飛羅石啦，上邊個坡度咧就係光明頂氣象站啦。嚟影呢個飛羅石咧，喺我呢個位置係最靚嘅，尤其是黃昏一流啊！下邊嗰條橋咧就係去西海大峽谷下邊嘅小火車站經過嘅橋梁。而家睇緊嘅全部都係西海大峽谷嘅景象。咦，又見到孫大炮後人喎，呢個係石大炮啊！畫面白色建築嗰度就係北海索道丹下上站，呢間呢就係白河賓館啦。呢座鐵塔咧就係光明頂安徽電視塔。好，登頂啦！呢個白色球體咧
入邊其實係雷達嚟嘅，係探測氣象嘅。哇！各種派團友已經圍攻光明頂啦。咦？呢個係咪張無忌呢？用一九陽神功飛咗上屋頂啊！我身後邊就係最高嘅蓮花峰同埋啲刀鋒啦。山下邊呢，就係白雲賓館同埋海心亭啦。呢個蓮花峰呢，係最高嘅，係1864.8米。紅色頂嗰度呢，就係玉屏樓啦。呢隻呢，就係松鼠跳天租啦。黃山位列第2高峰嘅就係呢度光明頂啊，係1860米。而呢度點解叫光明頂呢？就係山頂上邊四圍都空曠同埋好陽光，所以叫光明頂。同時做個氣象站，係預測未來3天嘅天氣報告啊、日出日落啊，同埋睇雲海嘅報告。好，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係由光明頂徒步落去呢個飛來峰，喺飛來石後邊呢，就拍呢個日落，係真係超靚超靚。大家留意啊，光明頂酒店廁所只招呼自己嘅旅客嘅啫，周圍冇廁所嘅，否則呢，要落500米嘅天海廣場至有廁所。呢度嘅日落靚唔靚呢？請喺後邊留言話俾我知啦。但係我相信係好靚嘅。喺呢度睇日落真係靚到絕啦！好，告一段落啦，我哋明日呢，就喺丹霞山睇日出。早晨，早晨，我哋喺5點40分呢，聚集喺大堂呢，就喺排雲館出發去上丹霞山。呢度就係丹霞山啦。喺呢度看台呢，就係睇日出最靚嘅地方嚟嘅。大概4-5個字到上到去睇日出。終於日出啦，好靚好靚啊！6點13分日出，我哋上到嚟，天氣好好，好開心，好開心。我哋嚟緊跟住落去食完個早餐呢，就喺排雲亭嗰度上去太平索道，離開呢個黃山噶啦，喺北海走。唔好走啊！跟住嚟仲有啲西海景睇下嘅。呢度係喺丹霞山望過去嘅飛來石貌，呢度就係1700米嘅丹霞山觀景台，專睇日出。呢度係光明頂嘅氣象站，同埋呢個安徽電視塔。而家係西海大峽谷嘅景象。呢一件作品呢，就係仙女曬香。而呢件呢，就係仙女曬鞋啊！呢一隻呢，就係豬八戒爬樹啊！呢度就係排雲亭啦，係睇雲海好靚嘅地方嚟。因為西海嘅雲海係最穩定嘅。而
意係西海大峽谷嘅一環、二環嘅分岔路口。呢個就係童子拜觀音啊！呢個係佛長拜西海。我哋就係喺呢個北海索道返北海站，然後咧坐太平索道落到去下站，離開呢個黃山啦。都係講咗好喎，有心理準備喎。各位留意啊，導遊提示，依家吊車去到個坡咧，會坐一坐嘅。叫手機啊！你見到啊，叫佢站喺度，睇下下邊嗰咪咯。見到啊，見到個站。喺呢度咁靚嘅日出，大家回味下啦。Somebody call her name before she fades away. Fly away. Give me a feeling, something that I have felt before. Find me a feeling. No, there's a way behind that door. I need a feeling, just a little spark of thunder, ready to come out and conquer. Give me a feeling, and I'll carry the weight of the world. 好，就此我哋離開丹霞站，離開黃山啦。我哋下次見。記得留意我下一條片係宏村同埋油菜花田。好，拜拜。